呢度就廣州珠江河畔，呢個就係小蠻腰，嗰邊有條橋。廣州小蠻腰啊！廣州小蠻腰，呢個就係珠江河畔啦。呢條就珠江大橋啦。佢好似係重新加多一條咁。嗱，呢條路都未完成啊，而家起緊啊，嗰條橋。中間都未起好啊。右手邊嗰條就舊橋，左手邊嗰條就係新起㗎啦。而家呢度暫時都未唔可以通過嘅，因為起緊。珠江河畔啊，好靚啊！我哋而家過咗珠江大橋嘅另外一邊啦。稍事休息。二沙島體育公園。人哋公園度種咗幾多桔樹喺度。呢度有個荷花池，粉紅色嘅荷花好靚啊！但係可能唔可以近距離影啊。幾熱鬧呢度，兒童樂園啊！呢個叫做體育公園，哇！全部都係體育設施嚟嘅。呢邊有間桃園酒家喎。行嗰啲又有間音樂餐廳，前面有人喺度唱歌添。好啦，
嗰邊有另外有一隊喺度唱。有個星海音樂廳。點你呢波款啊嘛，咪追翻嚟話錢，你阿媽話阿媽係咪？係㗎。你要俾翻我㗎，係咪？我債我啊。好多支音啊！珠江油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廣州書城啊！喺喎，好多水嗰度啊！人山人海啊！哇，好熱鬧啊！今日星期六，哇，人山人海。對面就天河城啊！後邊就係地下商場同埋行人隧道啊！嗰個就係廣州購書中心。呢個就係廣州購書中心，好靚啊！樹掛晒啲燈啊！呢個就係天河體育館啊！呢個天河體育館廣場。對面就係天河城啦。天河城前面嗰個花圃啊，好靚。呢個就係天河城啦。天河城嘅周圍。哇！呢個天河城大街 ，Hello， 哇！人山人海啊！呢個巴士站，天河城嘅匯豐啊！好啦，我哋終於又返到嚟廣州火車東站啦，跟住就搭車返深圳。今日嘅行程到此為止。